好記得細細個嘅時候入嚟播道童之家啦，咁啊好細膽，亦都好內向，咁啊唔係好識同人相處啦。初中嘅時候啦，咁啊比較曳啦，咁啊反叛啲啦，會成日親啲家長嘅。陳哥咧，佢係一個好有耐性嘅家長啦，咁啊亦都會成日付出嘅。咁啊佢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啦，就已經帶我返教會啦。咁啊令我去認識信仰啦。咁啊佢亦都好會付出時間同埋心機去每星期帶小朋友去返教會啦。佢仲要好早起身。咁啊呢啲嘅付出啦，咁我都睇在眼內啦，係啦。咁啊佢都好佢都好寬恕到好多嘅，即係小朋友對佢好多唔好啦。咁啊，以前我哋都好百厭嘅，咁啊成日激親阿安神哥啦。咁啊，佢亦都好即係包容到我哋呢啲嘅過錯，咁所以就都影響咗我好深嘅。係浩文咧細個又好乖嘅，又好幫得手，咁佢又好肯照顧啲細嘅。EC 嘅生活俾我哋知道咩叫佢愛啦，最大改變就係我個人成長方面啦。播道童之家亦都有好多嘅活動，呢啲活動都係幫我哋有好多嘅成長同埋改變嘅。例如乘風寒啦、人在野啦，呢啲嘅活動啦，都係有好多嘅挑戰去俾我哋面對呢個困難嘅時候去一齊解決啦。有我哋嘅支持者啦，可以咧支持佢哋咧繼續去讀書啦。點樣去減少生活開支啊？點樣去理財啊？咁然之後將呢啲嘅儲到嘅錢啊，去慢慢去儲蓄啦。青年家社助跑計劃咧，就有好多導師幫到我。我初入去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啱啱考完 DSE，咁啊差唔多要出嚟社會嘅時候，要開始去揾工啦。咁啊導師去俾好多意見，我點樣去做一啲嘅面試啦。咁啊會亦都提供好多行業嘅工作坊，等我去了解嗰個行業有啲咩前景，去令到我可以好順利咁樣去揾到份工。呢度都有好多嘅同路人去同我哋一齊去成長，同埋去幫助我哋嘅。咁啊造就咗今日嘅我啦。我好為佢感恩㗎，因為咧佢而家出嚟工作咧係喺社會服務嗰方面咧嚟到去做嘅。咁佢話多多少少咧都係受到我嘅影響嘅，咁所以我好為佢高興咯。多謝喺 ECH 曾經照顧過我嘅家長，我諗冇佢哋嘅話咧，咁我就而家冇咁順利。咁啊都希望而家喺 ECH 住緊嘅小朋友都可以感受到家社家長對大家嘅愛啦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